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介紹個貨品有少少特別。大家見到呢個輪盤上旋轉緊咧，有一朵蓮花。咁佢個用途係點咧？稍後話俾大家聽。嗱，今日最重要係介紹呢一樣嘢。呢一個咧個成品係青瓷嚟嘅，係瓷器。咁佢個名咧叫佛手倒留香爐。咁好明顯啦，佢其實就係一個裝倒留香嘅香爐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個位就係裝倒留香嘅。咁好啦，咁究竟呢個蓮花係點樣呢？其實呢個蓮花呢係個香插，佢係插線香嘅。咁佢係咁樣擺嘅，其實。咁當你要插線香嘅時候，咁你話我唔插喎，冇問題，咪照往常咁樣，唔好攞開去咯。但佢整體係好靚嘅。咁好啦，今次個廠家呢，佢就送埋呢個香粒同埋個線香。咁仲有個鉗，咁整體個 information 上咗架，大家可以去睇睇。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